多，呢個係幫嗰啲藝術科嘅同學仔諗嘅。呢個係學生，究竟佢要好純粹嘅嗰種 artist 嚟啦，又唔夠 artist。咁但係同 engineer 嚟咧，又唔夠人寫得咁勁。我哋成日夾咗喺中間，投唔到岸㗎。迷茫好焦慮，學生點樣去揾到自己下生競爭？離開啊！我太難了。搞錯了，重來。學生點樣去揾到自己嘅核心競爭力啊？呢個咧，其實有好多嘢幫助，即係尤其是多咗好多 AI 嘅工具。唔好對 tech 呢樣嘢存在有偏見先，因為咧好多時候咧 tech 呢樣嘢放喺 media 嗰度嘅話咧，其實係等同於一啲真係科技，即係 technology 嗰啲嘢。但係我問你啊，你畫畫嗰啲技術唔係技術嚟，其實你就算你做畫畫又好，或者做雕塑都好，你無論如何，你嗰個 technique 即係嗰個技法，你本身都要學㗎啦，你都要去突破。如果你冇呢個 skill 嘅話咧，其實你唔知究竟可以做到啲乜嘢。咁你唔知你揸住喺手幫你做創作嘅，我暫且先去做工具先啦。你都唔知道個工具可以做到啲乜嘢，咁你點做創作咧？你唔知道可能性喺邊啊嘛？你唔會諗到作品出嚟嘅，你咪淨係會知道programming 我就係寫啲 app 咯，即係寫啲程式咁樣咯，咁就乜都冇啊。我舉我自己做嘅自我，因為我最近做緊同時間做緊幾件作品。咁有幾件作品咧，其實以往如果我要寫 programming 嘅話咧，我諗我要寫好耐，即係我假設我要寫2個月嘅，我自己安排俾自己嘅時間表都係寫2個月嘅，但係佢2個鐘頭幫我做咗出嚟。以往我可能要有好多 programming 嘅時候，我有好多基礎嘅搭建我去做咗先啦。咁但係而家我可能即佢真係變咗我助手咁樣，佢幫我做晒啲基礎嘢先。設嗰件作品係一個現場生成，佢有啲變數喺裏邊嘅話，變數呢一樣嘢你點樣話俾佢知咧？你要用翻編程嗰個語境話俾佢知。咁如果你呢個本身基礎唔識嘅話咧，其實係唔係做唔到嘅？AI 照幫你做到出嚟嘅，但變咗就好限制咗你之後你繼續可以塑造或者變化更多唔同嘅諗法出嚟。咁但係當你了解到嘅之後，就話原來佢可以做一啲聲音嘅，變咗一啲雕塑嘅，甚至乎變更加多啲嘢出嚟。咁你真係要有掌握到、了解到呢一個技術先知道。我都係嗰句，其實同其他範疇嘅藝術都係一樣。你唔去了解同你作伴嘅呢一個 media 佢擁有嘅可能性嘅話咧，其實你唔係做本創作，即係你只係要停留咗喺一般既有大家都定義緊嗰個創作裏邊，你唔會有更加多嘅可能性。